咁我哋由血癌開始啦，血癌有3大類嘅，第一類咧就係白血病，第二類咧就係淋巴癌，第三類咧就骨髓癌。咁喺白血病之中咧，我哋又分為急性同慢性2大類。急性咧有急性嘅髓細胞白血病同埋急性嘅淋巴細胞白血病。慢性咧亦都一樣，有慢性嘅髓細胞白血病同埋慢性嘅淋巴細胞白血病。咁而家我哋講嘅 CML 咧就係指 Chronic Myeloid Leukemia， 咁中文咧就係慢性骨髓性細胞白血病。發病率就唔係好高嘅啫，一年我哋大約見幾十個病人到喺香港嚇，大部分都係比較年輕嘅病人，平均年齡只係30零40歲嘅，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嚴重嘅問題嚟㗎。咁呢個病咧就嗰個病起病咧就唔知點解嘅，但係咧就有一個好獨特嘅基因突變，就係 BCL-ABL。咁佢2個基因就聯咗位，咁就產生一啲唔正常嘅蛋白，使到嗰啲白血球咧就快速咁唔正常咁生長。咁所以咧病人一般咧就有好高嘅白血球嘅數量。開頭起病之初咧，頭嗰幾年咧未必一定好多嘅病徵嘅。咁所以病人咧就亦都係唔會話無端端去睇醫生為咗呢個病，咁好多時都係意外發現嘅啫，就係話佢去有其他病驗血啊，或者去檢查身體啊，咁樣嚟到驗血發覺。咁另外一個常見嘅病徵咧就係佢個脾脹大，咁可能上腹左上腹咧就有啲唔舒服，咁去睇醫生就發覺個脾大咗。咁驗血咧就一般嚟講都好簡單，就好明顯係會可以確診到呢個慢性髓細胞白血病。但係一般咧血液科醫生都會幫病人做一個骨髓穿刺嘅檢查嚟到確診，同時咧就做埋個基因測試，睇下有冇呢個獨特嘅 BCL-ABL 嘅蛋白嘅變化咁樣樣。好幾十年，我哋一路咧就治療呢個慢性髓細胞白血病咧，主要都係希望可以做骨髓移植手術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根治嘅方法。咁但係咧就只係適合啲年輕嘅病人咧，亦都係需要有適合嘅捐髓者。咁但係最近呢10幾20年咧，我哋有一個新嘅選擇，就係用呢個標靶藥物。咁係針對呢個 BCL-ABL 呢個嘅基因嘅變化產生嘅不正常嘅蛋白。咁我哋可以用特別嘅藥物嚟抑制佢，咁因而可以控制呢個白血病嘅。咁新一代呢個標靶藥物咧，亦都更加有效，同埋個副作用亦都相對少啲嘅。咁其實第一代嘅藥物咧，已經喺即係差唔多20年前已經有㗎啦。咁樣都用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咁亦都係效果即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大部分嘅病人咧食咗之後咧，亦都個病控制得好好嘅。咁但係咧，亦都佢有佢嘅問題，就係話佢嗰個藥力咧，相對係唔係咁強嘅，咁所以咧嗰個嘅病控制咧相對比較慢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希望喺1年之內咧就將嗰個癌細胞數目咧就跌到1/1000嘅。咁希望呢個情況咧就可以減少佢轉急性白血病嘅機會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有一啲病人係需要用第2代、第3代或者第4代嘅藥物。咁第2代嘅藥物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就嗰個效果係會快啲，因為個藥力係慢啲咁多。咁變咗呢個癌細胞嘅數量咧就會跌得比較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有啲病人係譬如食開第1代藥物，嗰個效果唔理想嘅，我哋有時都會轉做第2代嘅藥物。咁第2代嘅藥物咧，亦都有佢自己嘅問題，就係嗰啲副作用咧，有時會多咗少少嘅。咁有啲咧就係影響個心臟啦，有啲影響個肺啦。肺積水啦，亦都會有機會，譬如個影響個血小板功能係容易流血啊，容易瘀啊咁樣，咁呢個都係要小心處理嘅。咁另外有第3代藥物咧，係針對啲抗藥性嘅。咁有啲病人嗰啲癌細胞咧，對呢啲一般嘅標靶藥係有抗藥性嘅話咧，咁我哋都可以用第3代嘅藥物。但係第3代藥物相對嚟講，個心臟啊、腸胃嘅副作用都相對多少少。咁所以我哋亦都係要好小心嚟選擇。咁最新我哋甚至有第4代嘅藥物，咁都係BCL-ABL 嘅抑制劑嚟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係針對個機制咧，就係個 STEM 嘅機制咧，咁就係比較針對性嘅。咁變咗我哋亦都見到有相當唔錯嘅
療效啦，因為佢嘅針對性比較強，咁亦都副作用亦都相對係少啲咁多可以接受嘅。個病人嗰個嘅體質啦，我哋係一個主要嘅考慮因素，年紀啦，佢有冇心肺嘅疾病啦，咁亦都係重要嘅考慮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我哋對個病嘅認識亦都好重要，就係話個病本身係咪係一個早期嘅病啊，定係一個比較晚期嘅病啦？咁亦都睇下佢有冇抗藥性出現啦。咁呢啲咧都係決定我哋選擇合適嘅藥物俾我哋嘅病人。一般嚟講，我哋都係建議病人係長期服用，就唔好停嘅。咁因為停咗咧，亦都有機會會反彈啦，嗰個病可能又會惡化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控制得好嘅話，一般我哋就建議佢哋長期服用。咁但係咧，亦都有個別嘅病人可能有機會可以停藥嘅。例如佢個病控制得好好啦，我哋嘅基因測試差唔多即係度唔到有呢啲癌細胞啦。咁亦都可以一段時間都係度唔到個癌細胞嘅話咧，一般我哋5年啦以上，咁我哋可以考慮幫佢哋停藥。新一代嘅藥物，譬如第2、第3、第4代嘅藥物咧，個藥力係比較強嘅，咁亦都係大啲機會係使到病人個病咧進入一個深度分子緩解嘅狀態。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就可以幫病人考慮停藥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就可以停藥之後，我哋要繼續觀察。咁如果係有反彈嘅話咧，就需要食返藥啦。咁一般我哋估計咧，有一半嘅機會係可以停到藥嘅。